埋你點樣演繹佢嗰種狂熱咧？我覺得最好玩嘅咧就係可以同兩位型男一齊 wake surf 啦，因為平日咧即係其實冇咩機會可以約到靚仔出去玩 wake surf 嘅，咁今次就真係順便即係導演又好好啦，俾我喺工作裏邊同嗰兩位靚仔一齊，咁我就好有動力去做好拍好場戲啊咁樣。咁喺角色上邊咧，你講嚟講去，你都係講緊自己同佢哋 wake surf 得好開心啫。係，都係導演監製。其實我都唔細，我啲戲咧就都有啲靚仔靚女嘅，咁但係都通常俾我。